我覺得藝人做生意咧，佢哋起步點可能會比其他人快啲同埋好啲咯，即係因為你一開頭就已經可以借用你自己嘅知名度去做呢一盤生意啦。咁但係說到底，你要首業，你要盤生意做得長久，其實最重要都係你嘅 quality 啦，貨品嘅 quality。只要你貨品嘅 quality 做得好 ，even 你開頭即係冇嗰啲知名度 support， 你都一定會靠你嘅口碑可以 spread 到開去咯。所以反而我會覺得係你要注重你嘅售後服務啊、產品嘅質量啊等等，咁你先可以做得長久。